喺打去軒哥，咁佔領活動就開始咗啦。咁但係呢樣嘢都唔係話好重點，最重點嘅咁就係聽日同埋後日會有暗影超夢夢嘅回歸，咁就要登場喺5星暗影團體戰度啦。咁今條影片啦就要講翻相關嘅資訊啦，同埋講翻暗影團體戰嘅需要資訊啦，以及咧咁淨化嘅條件又係啲咩呢？咁啊，今條影片就會再去講一講啦。暗影超夢團體戰啦，就喺天日30號啦至到31號嘅，咁總共2日嘅時間啦。佢就會登場喺暗影5星團體戰度嘅。咁當其時啦，咁因為唔係團體戰日啊嘛，咁所以就唔會話所有道館都有嘅。咁你可以幻想翻就好似平時嗰啲暗影週末團體戰咁樣啦，咁都係可能睇下佢咧會唔會出嘅啫。咁啊，未必話度度都有嘅。咁同埋平時嗰啲等級嘅團體戰咧都會有嘅，咁所以你話狂打連續打嚟講咧，咁啊好難做嘅一件事啦。咁所以大家如果真係想去追嘅話咧，咁一定要去約下人啦，或者咧咁就要周圍去揾下啦。咁第二樣要留意嘅，咁就係呢一種嘅暗影團體戰啦，咁啊無法咧使用遠距離券去參加嘅，咁啊必須要去到現場去打咧，咁先可以啦。咁以及咧捕捉翻嚟暗影超夢夢咧，佢嘅特殊招式咧就一定係遷怒嚟嘅。咁如果大家咧係想升呢隻暗影形態，並不是話就要淨化嘅話咧，咁啊必須要留意一樣嘢，咁就係使咗招遷怒啦。咁而改呢一招遷怒咧做其他招式嘅話咧，咁務必要喺4月1號之前咧就要改啦，唔係嘅話咧咁啊無法去做到呢件事啦，咁要等到下一次活動咧先可以做到嘅。咁最重點嘅一個問題咧，都好多人關心到嘅，咁就係今次官方會送幾張團體戰入場券俾我哋去打下呢？咁答案咧係冇嘅，因為今次活動咧就有別於團體戰有一種啦會送5張券嗰種啊冇嘅，咁你就可以單靠咧原本嘅存貨啦，或者每日嗰啲嘅團體戰入場券啦去打啦。咁但係唔好忘記啦，咁今個季節咧係每日有2張嘅免費券嘅，咁活動有2日啦，咁合共咧就會有4張噶嘛，咁同埋你加埋咧活動前一日，真係今日啦，咁我1張嘅券嘅話咧，咁你留起嚟嘅話咧，喺呢2日嚟講咧，咁合共會打到5場嘅免費場嘅。咁大家睇影片嗰陣時咧，就係29號，同埋你今日咧都未用晒2張券嘅話咧，咁記得留定1張啦，咁啊等到聽日去打啦。超夢夢咧就係純超能力係嘅，咁原本攻擊力咧就係300，咁防禦力咧就120，咁耐力咧就214，咁40等嘅最高 CP 值啦就係4178啊，咁啊50等嘅最高 CP 值咧就係4724，咁而團體戰補到100 IVCP 咧就係2387嘅，咁大風天咧咁就係2984啦。咁最高 CP 啦，同埋團體戰補到100 IVCP 咧，咁無論係原本啊定暗影超夢夢都好啦，咁都係會一樣嘅，咁啊大家可以放心啦。咁但係個話咧係比較冇咁好嘅，咁就暗影團體戰啦同普通團體戰呢個保底 IV 咧係有所不同嘅。咁普通團體戰嘅保底 IV 咧咁就係3個10啊嘛，咁而暗影團體戰嘅保底 IV 咧咁係3個6啊，咁係可以好低嘅，咁嗰個嘅範圍可以話係大咗啦。咁可能遇到1星啊、0星啊，咁嗰啲都唔會話覺得好出奇嘅，咁啊都正常嘅。咁但係當然嘅，咁啊高 IV 嘅咁都會有機會發生啦。咁啊大家記住呢2個 CP 就係2387同埋天氣加成2984。咁大家打去嗰陣時咧，咁都可以用翻重系啊、幽靈系啊、惡系嗰啲去打去啦。咁有需要嘅話咧，都可以咩㗎係緊鬼嗰啲嘅。安全人數咧，咁就6人以上啦。咁用埋結晶嗰啲嘅話咧，咁就會更加好啦。推薦招式啦，係 PE 啊、團體戰啊、道館戰去用嘅話咧，咁就念力加招精神擊破啦。咁而喺 PP 嘅訓練加對戰度用嘅話咧，咁小招就精神利刃，咁再加招大招就精神擊破。咁開2技嘅話咧，咁啊自行選擇啦，因為佢嘅招式咧都好多嘅，可以俾大家去梳睇一睇。咁大家記得咁頭先講嘅精神擊破啦，同埋暗影球啦，以及破壞光線咧，都必須要透過厲害特殊招集器啦，先可以學到嘅。咁精神擊破呢招大招咧，咁無論係 PE 啊定係 PP 咧都需要噶啦。咁你 PP 嘅話咧，咁精神擊破配啲咩咧？咁我就見到有2種嘅配搭咯。咁就有一種就係精神擊破加暗影球啦，咁第二種就係精神擊破咧咁加真氣彈。但係呢種咧咁啊未必係最好啦，咁啊只係俾大家去作一個參考，因為佢嘅招式都算係真係好多嘅。講起 PP 嘅，咁當然咧都唔可以唔提嘅，咁就係佢排名係如何啦。咁啊最亮眼嘅，咁當然就係大師聯盟啦，咁就排喺第13名，咁都可以話咧高過呢個嘅第16名嘅普通超夢夢啦。咁但係新一隻啦，暗影超夢夢嘅話咧都並非咁簡單啊。咁第一關要通過，咁就有隻高 IV 啦。咁第二關要通過嘅，咁就有足夠嘅資源啦。咁升一隻暗影超夢夢啦，所需嘅星塵啦，以及一啲糖果方面咧，都係會比起普通嘅超夢夢咧嚟得多啲。咁上年咧有留意嘅話都知道啦，我補咗到隻暗影超夢夢100 IV 嘅，咁但係我到而家其實都未升到啊，爭少少巨糖咧先升到去50 level 啦。咁因此咧今次嘅目標咧咁就係賺巨糖，咁啊升50 level 啦。咁大家有需要嘅話咧都可以睇一睇，咁啊當其時有捕捉嘅情況啦。咁啊第一次遇到暗影100。
咁接下來咧就講超能力系 PE 嘅傷害排名啦。咁佢咧暗影超夢夢咧就排喺第3名嘅。咁頭2名咧就暫時未登場喺 Pokemon Go 嘅。咁所以都係話咧暗影超夢夢係暫時嚟講咧超能力係最強嘅攻擊手啊。咁以及咧都係最高攻擊力嘅超夢夢啦。咁唯二咧未來最大嘅威脅嘅話咧，咁就係 Mega 超夢 XY 啦。咁雖然咧暫時嚟講咧都未肯定兩隻會點樣去出啦，會唔會搞啲新意思啊，定係點樣呢？咁但係都肯定咗件事啦，咁就係 Mega 嘅，咁就一定係 Mega 能量啦。咁而我自己覺得啦，咁 Mega 嚟講咧，咁啊需要 Mega 能量啊嘛，咁但係暗影超夢夢嘅係唔需要任何嘢噶嘛，你咁直接攞上去打就 OK 噶嘛。咁所以我覺得咧，咁就算到期時真係出咗超級進化形態 XY 都好啦，暗影超夢夢咧依然喺我心目中咧都係最強嘅超夢夢以及最強嘅攻擊手啦，係超能力系。咁同埋大家冇忘記咧，超級進化形態嘅精能咧係無法喺呢個 PP 度用嘅，咁除非有特別嘅杯賽啦，咁但係好多時咧咁都係冇噶嘛。咁而暗影超夢夢嘅咁啊可以去打 PP 啦，咁啊冇受到影響嘅。咁當然好似頭先咁講啦，攞隻高 IV 啊，要去資源咧咁都係難嘅。咁同埋暗影精能嘅操作咧，咁都真係有少少時間啊歷練咧去磨練先得啦。咁始終咧暗影精能嘅攻擊力係高啊，咁但係佢就比較脆皮啲啦。咁好多時咁都要留翻啲盾俾佢咧，咁先可以做到喎。咁所以你個陣容上咧又要去配合一下咁樣。咁最後咧就嚟分享下我自己覺得有咩嘅體質啦，先嚟淨化，或者有啲咩體質咧唔好淨化呢？咁第一樣嘢咧，咁就係3維數值係13、13、13嘅，咁就好似咧左手邊嗰幅圖咁樣啦。咁我覺得就可以去淨化一下嘅，因為一淨化咗咧，咁就會變成100 IV 噶啦。咁同埋我覺得14、14、14都可以啦，雖然係93啊，咁但係我覺得攻擊15係好重要咯。咁同埋都去翻一個好現實嘅問題啦，就係升暗影精能嘅資源咧係好多嘅。咁但係咧，如果暗影91 IV 以上加埋咧係攻擊15嘅，咁啊千祈唔好淨化啦。咁同埋都可以考慮咧，咁就係升一升練一練咁樣都可以嘅。咁以上咧咁就我自己嘅睇法啦。咁大家有需要嘅話咧，咁都可以喺 DC 群組度啦，咁貼幅圖出嚟，咁都可以問下大家嘅意見啦。咁啊唔同人嘅意見咧可能都有所唔同。咁所以大家就會喺 DC 群組度問下淨化好啊，或者點樣，或者更加嘅，咁就可以分享下你呢2日嘅戰績啦。好啦，咁今天片啦就嚟到先啦，咁祝大家天日會捉到高 IV 啦，咁其次當然就有閃光就最好啦，咁同埋更加好嘅，咁就係隻閃光高 IV 啦。咁好啦，咁啊下條片再見，咁同埋聽日都會直播嘅，咁好啦，拜拜。